今日翻到嚟就裝埋隻窗去啦，之前咧就個底座咧就已經咧就開咗窿啦，劃定個位置啦喺度噶啦，係啦，咁今日就裝上去啦。咁因為咧佢呢一個膊咧，其實咧係咁樣去斜咗入嚟嘅，所以咧你會見到呢度比較大條罅咧，其實咧就係收啲螺絲咧頂起咗佢咧，咁就令到佢平翻咯，就唔好斜入嚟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之後咧有水咧就會向入邊儲咁樣啦，就唔會流走啦。係啦，跟住就裝埋個框啦，跟住就上埋個窗肉啦。呢個就係四趟窗嚟嘅。係啦，依度就裝嘅時候咧就度好啦，呢個平水啦，係啦，依邊咧都要企啦，呢度望落去企啦，係啦，呢個企啦，呢邊都要直啦，係啦，係啦。你見到咧，呢度咧就冇乜罅喺度嘅，係啦，係上面好大條罅嘅，因為咧佢呢埲牆咧其實咧係斜咗向上面嘅，係啦，即係上面係下面係闊，上面係窄嘅咁樣咯，唔係下面係窄，上面係闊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呢度條罅比較大嘅，下面咧就冇罅噶啦，係啦，咁樣咯，之後呢度咧就應該有另一隻咧就係冷氣風箱嚟嘅。係啦，之後先教，而家咧就收好咗呢隻窗咧，都試晒鎖啦，係啦，呢度鎖住咗啦，跟住呢度咧就中間嗰兩隻，係啦，都一鎖到，呢度就係左邊嗰隻，係啦，OK 啦，咁之後就打翻膠收口啦，個底啦，個邊啦，螺絲頭啦，螺絲口啦，個側邊啦，同埋上面打翻膠啦。咁呢邊咧就冇嘢做到住噶啦，而家純粹個底打膠嘅啫，係啦。之後咧就上埋隔離嗰隻咧就裝埋佢咧就得噶啦。好，而家就打埋膠，之後就做其他嘢噶啦。好啦，今日都準備收工啦。而家依度咧就已經咧就打晒玻璃膠噶啦，係啦。等一日咧就會乾咗咧，搞掂噶啦隻窗，係啦，都試過晒咧，啲開關都 OK 嘅，係啦，另外下面個駁位咧，之前咧就打爛咗佢嘅，係啦，而家咧就封翻個泥頭去啦，係啦，之後咧就要再批多浸啦，就要包翻個角出嚟啦，係啦，咁樣咯，係啦。另外咧，嗰個廚房入邊咧，亦都整咗個窗框啦，係啦。呢度咧就收咗兩口螺絲喺個牆身，然之後咧就依邊打咗膠啦，嗰邊咧就打咗幾點膠嘅，係啊，等佢乾咗咧就裝個窗落去咧，就再打埋其餘膠咯，係啦，差唔多啦，好，拜拜。